因為我咁樣嘅，我咧就先賣咗個栗子先，你等我1分鐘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冇人買過阿小圓姐姐食嘅栗子？呢個栗子咧，我尋日咧，我29.9蚊。大家都知道，栗子咧係都比較貴嘅，20零蚊斤係正常嘅，係咪？但係咧，我呢個咧係即食嘅栗子，我今日俾到大家係29.9蚊一箱，好好食嘅栗子。然之後佢係10包29.9蚊10包，3蚊一包都唔使。我另外我再送多包，即係31包俾直播間嘅人。你食1包覺得唔好食嘅，退咗佢。11包啊，唔係31包，11包。11包唔好意思，係11包，即係29.9蚊11包。我再即係10包，我再送多1包俾你食咗佢。你覺得唔好食嘅，你留翻10包嚟退翻佢得啦，好唔好？好。呢個栗子好好食嘅，我同你講好好食嘅。嗱，我已經係上咗噶啦嗱，我自己都偷嚟食嘅，你好好食。搞錯咗啦！佢係11包，跟住再俾多1包俾大家試，就係12包啊！到手咁多嘅做乜鬼？12包啊，一共係12包到手啊！哦，咁啊仲好。係啊，多1包添啊！你咁樣圍到落嚟3蚊1包都唔使。哦，即係11包係賣嘅，再送多1包，我額外送多1包，好嘢喎，好好食噶，呢個嘢好好食嘅，即係我唔知道佢咁平咁抵啫嘛，一包有50克，50克，抵唔抵？50克一包㗎。係啊，抵唔抵？29蚊。夠11包喎，我再送多1包，等於12包俾你哋食喎，好好食嘅呢個栗子。我再同你哋講講啊，我呢個栗子咧，佢只有乜嘢咧？油栗仁，冇其他東西噶。冇啦。阿梁仔，佢只有油栗仁啊。冇錯，即係只有栗子，冇添加任何嘅東西。零添加，冇嗰個色素啦，冇香精啦，冇防腐劑，冇加糖啊，就咁就係油。即係小朋友都可以食嘅嘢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啊嗱。你抵啦，1斤30蚊就抵到你爛啦嗱！只要食栗子唔過敏嘅人都可以食啦。跟住同埋咧，仲有佢呢個係油栗啦，唔係板栗。板栗嘅話咧，大家都知道板栗會平啲，但係油栗咧就會貴嘅。好食啊，好好食，冇添加劑，你知道嗎？佢標明噶嘛，大佬。如果佢添加，佢俾人捉噶，大佬。係啊，你油栗嘅話咧，佢油栗嘅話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食起翻上嚟咧會比較粉感啲、糯口感啲。咁佢就唔會好似如果係栗子嘅話，可能你就咁板栗啦，板栗食起翻上嚟比較硬身嘅。大佬，你喺市場買到，要25蚊一斤啦，煮好晒。大佬啊，佢就咁又唔係好食，但係我呢啲好好食嘅喎，識食嘅喎，大佬。佢生嘅喎，我呢啲輕稱嘅喎。冇錯。屌，1包5粒啊，唔止嘛〜